Coffee 剪腳甲剪出個大頭髮，喺公園草地都可以揾到幫倉鼠磨甲嘅嘢，我哋而家就睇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上星期我哋幫 Coffee 剪甲剪到出事，到底幫倉鼠修甲有咩要注意呢？我哋今集就講下啦。去片 Coffee 啲指甲同腳甲都又長又尖，所以我哋決定幫佢修下甲。本身上星期我哋幫 Coffee 剪指甲嘅時候都仲好順利嘅，點知就喺剪腳甲嗰陣就搞到咁鬼樣啦！我哋搞到佢流晒血啊！哎呀 ，Coffee 流晒血一定好痛啦！倉鼠嘅指甲同腳甲都有啲位係包住血管，剪到有血管嘅位就會流血噶啦。我哋就係睇得唔夠細心，所以剪到流晒血。其實倉鼠指甲同腳甲都有兩節色嘅，透明嗰隻指甲係可以剪嘅地方，開始白白地個位就已經係有血管嘅地方嚟啦，所以剪嘅時候真係要好細心睇先得噶。咁除咗血管之外，我哋喺剪甲嗰陣仲有啲咩要注意噶？第一樣要注意嘅就係倉鼠首先要肯俾主人抱喺手上面先可以修甲啦。如果倉鼠仲未肯上手，又或者唔可以喺你手上面定落嚟嘅話，就要花啲時間同佢建立關係，然後先再幫佢剪甲啦。喺鼠鼠未肯上手之前，萬一發覺佢啲甲太長，就唯有帶佢去獸醫度剪甲啦。只要倉鼠肯上手嘅話，其實之後點樣抱住佢剪都冇乜所謂，最緊要係人同鼠個姿勢都舒服就得噶啦。第二樣要注意嘅就係剪甲工具啦，有啲人會用鉗仔剪，而我哋就會建議用 BB 指甲鉗幫倉鼠剪甲，因為 BB 指甲鉗細細地，啱剪倉鼠嘅指甲，而且個鉗都唔會太利，所以都幾實用噶。第三樣要注意嘅就係要預備定零食做獎勵啦，每剪一隻指甲就俾少少零食佢，有獎勵佢就可能會冇咁抗拒剪甲噶啦。第四樣要注意嘅就係倉鼠嘅反應啦，當我哋開始見到鼠鼠唔耐煩，就要休息一陣先再剪，等佢唔好怕咗剪甲啊。第五樣要提醒大家嘅嘢就係盡量揾多個人幫手一齊修甲啦，一個人抱住鼠鼠，另一個人直接剪甲會容易啲控制成件事，咁樣會順利啲噶。講完剪甲要留意嘅嘢，其實有冇咩物品可以直接預防倉鼠指甲同腳甲過長噶？當然有啦，第一樣最重要嘅物品就係磨牙玩具啦。鼠鼠喺玩磨牙玩具嘅過程入面，指甲同腳甲都有機會磨到個玩具，咁就可以順便磨埋啲甲，所以磨牙玩具幾時都係好有用噶。第二樣可以用嘅物品就係石頭啦。大家可以喺公園執啲石頭仔，石頭最好係鞋身嘅，然後返到屋企就用水沖乾淨石頭表面嘅污糟嘢，跟住再擺啲石頭喺陽光底下曬一陣，曬幾個鐘就可以擺喺倉鼠個籠度俾佢玩噶啦。我哋就中意將啲石頭放喺佢出入嘅屋仔門口，咁鼠鼠嘅手腳就會大啲機會掂到啲石頭，順便磨下甲啦。第三樣可以用嘅物品就係倉鼠廁所用嘅碎石啦。有啲牌子嘅倉鼠廁所沙係大塊少少嘅碎石嚟嘅，我哋可以加多一個廁所仔係專放呢啲大塊嘅碎石沙，咁鼠鼠一經過個廁所或者喺入面掘沙嗰陣，就可以順便磨甲噶啦。倉鼠嘅指甲同腳甲喺有嘢俾佢哋摩擦嘅情況之下，通常都唔會生得太長嘅，所以野生倉鼠嘅指甲好少會有過長嘅問題。但係屋企養嘅鼠鼠就可能會因為環境冇足夠嘅嘢俾佢哋磨甲，而令到佢哋嘅指甲同腳甲都過長，咁主人就要幫佢哋手剪噶啦。除咗要關心倉鼠嘅指甲之外，我哋俾倉鼠玩嘅日常用品都係主人要關心嘅嘢嚟噶。如果想了解下點解一個普通嘅廁紙筒都可以令我哋嘅 Coffee 病嘅話，就撳呢度睇下啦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